今日呢個話題，我哋要講嘅唔係股市震盪，唔止係特朗普出咗咩關稅咁簡單，而係一場關乎全球經濟走向嘅震撼教育。今集我總結咗一個諾貝爾經濟學獎得主嘅訪問Paul Krugman 俾大家。咁點解要揾 Paul Krugman 講啦？Paul Krugman 係諾貝爾經濟學獎得主，專攻國際貿易理論，曾經係紐約時報專欄作家成25年嘅。依家出咗自己嘅自媒體，寫得深入又易明，講關稅、講貿易、講政策走勢，佢係其中一個最有資格開口嘅人。如果你想知呢場關稅風暴背後有咩真相，應該點解讀、點部署， Paul Krugman 係你一定要聽嘅名。大家好，我係 Piers 皮亞斯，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美股3分鐘。中意我哋嘅內容，記得俾 like 同 subscribe。大家原本估特朗普可能係搞個平均式嘅關稅方案，可能針對幾個主要國家。點知佢出手唔止大，仲要煩，每個國家一個價，搞到好似打開 Excel 表格咁，每行一個稅率，成個政策平均關稅高達23%，比歷史上臭名遠播嘅 Smoot-Hawley 法案之後仲高。但係重點唔係淨係高，而係方法離譜。特朗普話呢啲係基於研究咗其他國家對美國嘅貿易障礙，但係實際點計，原來係攞住每個國家同美國之間嘅貿易逆差，再除翻其他國家輸入美國嘅貨品總額，當係對方嘅實質關稅，然後 cut 一半，就成為佢哋俾翻美國嘅關稅率。即係話，如果一個國家出口比美國多過美國出口俾佢，就當係佢歧視美國，要懲罰佢。咁樣嘅邏輯真係拎出嚟俾經濟係學生睇都會考唔合格。Krugman 就話根據以前教書嘅標準呢啲計法根本唔合格。你要逐個國家認真評估佢哋嘅實際關稅障礙嘅背後要幾多統計學、法律、經濟知識，冇咗根據變咗亂咁嚟。你會見到咩都加啦，譬如瑞士係61%，印尼啊、馬來西亞、柬埔寨都有唔同嘅 level， 連巴西都有10%啦，孟加拉仲要被打到74%啊。Krugman 話講真，咁樣搞係純粹任性。重點係咁樣，每個國家一個稅率會出現原產地規則問題，例如歐盟產品運去英國再轉出口美國，咁算英國貨定歐盟貨呢？只要一日唔搞清楚，件貨過唔過得關，有冇漏稅，邊個負責審查，即係成個供應鏈大亂。Krugman 講得啱啊，依家你同美國貿易係玩踩地雷啊。而當其他國家考慮點反應呢？有啲經濟學家建議唔好報復，因為打關稅戰最終自己都傷。但係 Krugman 話講就易，唔報復等於你放低國家尊嚴。咁佢話以加拿大為例啦，就算 Mark Carney 呢類比較理性嘅領袖都唔可以向美國低頭，唔係因為經濟，而係國民會問你，我哋俾人屈都唔喐，所以報復係一種外交需要。而且而家情況唔似以往，最大問題唔係個關稅幾高，而係特朗普政策唔穩定噶啦。今日講一套，聽日轉另一套啦。美國廠家唔知係咪應該喺墨西哥投資，抑或返美國開廠，但又怕2-3年後政策又反轉。Krugman 就直言啦，依家嘅情況比2008年金融危機之後嘅不確定性更嚴重。以前特朗普仲會睇股市反應，而家睇嚟佢唔再 care。即使股市插水啦，製造業信心跌啦，電動車公司例如 Tesla 股價走弱啦，佢都繼續硬推啦。咁特朗普自己知唔知發生咩事？Krugman 話佢成日覺得自己做緊嘢係天命，佢相信自己永遠正確。再者，佢身邊嘅人冇人敢講唔好，反而係努力幫佢圓話。例如明明你要搞製造業復興啦，就應該穩定政策噶啦，但係又有人話呢啲關稅係談判籌碼呢，可能2個月後會拎走嘅。咁你話企業邊敢大投資？咁仲有人話關稅收翻嚟嘅錢可以減稅，例如免除消費所得稅或者減社保稅，聽落又似樣。但係如果咁樣講，即係話關稅要長期存在先可以支撐開支，前後矛盾晒。咁最後問啦，關稅係咪真係可以幫美國重工業崛起？Krugman 話睇數字，最多只係令到製造業就業比率由10%升到12%左右，唔會回到60年代嘅黃金年代。真要做應該係類似 CHIPS 法案咁嘅實質工業政策，支持半導體、基建等戰略領域，而唔係對孟加拉服裝、越南鞋類加稅。呢啲又唔幫到安全，又損害消費者，真係得不償失。最後講返美元做世界儲備貨幣呢樣嘢，Krugman 話外國儲備美元的確係一種優勢，但佢唔係美國失去工業競爭力嘅主因。
真正嘅問題係美國吸資能力強，自然會有貿易逆差，而唔係因為美元地位。咁啊，佢仲話呢，其實美國嘅帝國地位呢係柔性嘅，唔係靠軍事征服，而係靠同盟規則穩定。而特朗普破壞嘅正正係呢種嘅體系。所以今次嘅關稅風波呢，其實唔止係經濟問題啦，更加係制度信任、國際地位嘅全面衝擊。咁最後呢 Krugman 推介3本書啦。第一本係 The Price of Peace， 講傾寫經濟思想，睇下點樣用政策對抗經濟危機。第二本係 How Not to Invest， 講投資陷阱，非常適合依家咁嘅市況。咁第三本係 War and Power， 講軍事同經濟權力嘅互動，對理解中美角力好有幫助。睇到呢度，如果對投資美股好有興趣，但又覺得無從入手嘅話，我準備一封免費嘅 newsletter， 大家可以 subscribe， 裏邊涵蓋晒所有投資美股。多謝你同我皮亞斯一齊 update 完最新嘅投資熱點，記得訂閱同撳埋個鐘仔，聽下見面。原裝嘅訪問拎喺 description box， 記得去睇足本版。